香港特區政府最近有關嗰個蘇道嘅立法嘅事，非常熱心，密鑼緊鼓，甚至走到上門同我哋去傾有關我哋嘅意見。咁我都感恩俾我哋有機會暢所欲言，將我哋心裏邊我哋睇到嘅、我哋關心嘅，特別同公眾利益都有關嘅，我哋可以講出嚟。但係最近有啲嘅弟兄姊妹，我諗先後都有3、4位嘅弟兄姊妹同我哋講，佢哋參加過一個嘅講座。呢個講座呢，就係大愛同盟。另一方面呢，亦都有人參加過一啲校內係中文大學校內一啲嘅講座，聽到有一位神學嘅一個教授講，聖經冇講過同性戀係罪喎。咁我問邊個教授講啊？咁佢講完之後，我就話一啲都唔出奇啊！大學嘅神學院唔一定需要你重生得救先至可以教嘅，大學嘅神學生唔一定要基督徒都可以讀嘅。嗱，呢個係大學，因為佢哋係學術嚟到做出發點。但係今日當我哋真真正正嚟到主嘅裏邊去建立教牧同工、牧養弟兄姊妹，係用聖經嚟到建立弟兄姊妹基礎嘅時間，呢啲嘅神學院，我相信如果佢話呢同性戀唔係罪呢，我就覺得對我哋嚟講係更好嘅。點解呢？都唔使我哋去查，佢都話晒俾你聽。咁變咗你揀神學院或者推薦人讀神學院嘅時候，你就知道邊啲啱你，邊啲唔啱你，係咪更加好啊？嗱，所以我一路咧我都好正面，所以佢講完之後咧，最好都唔使我哋查，佢自己都講咗出嚟，我覺得都應該欣賞佢哋嘅坦白。但另一方面嚟講，當佢講到聖經冇話過同性戀係罪嘅時候，因為我唔在場啊，咁我就問，到底佢所講嘅，佢係話聖經冇講過同性戀係罪，即係冇用呢啲嘅字眼呢？還是係冇呢啲觀念呢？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個，到底佢所講嘅係聖經冇話過同性戀係刑事嘅罪行 crime， 還是係話第三個，聖經冇講過同性戀係 sin， 係神話俾我哋聽嗰個嘅罪呢？當然冇咁詳細。而家我就好想透過呢一啲最近引起一啲人關注嘅事，同大家嚟到睇一睇聖經點睇。呢個係好重要。如果我哋唔睇聖經點睇，係睇人點睇嘅時候，好危險。我話俾大家聽，甚至係話蘇牧師點睇，成為你嘅立場咧，都好危險。最重要嗰樣嘢係聖經點睇啊！你冇理呢個人係邊個，除非佢講嘅嘢同聖經吻合，否則我哋可以唔聽。但如果佢講嘅係完完全全聖經嗰度出嚟嘅時間咧，你同我無論中唔中意呢個人，我哋要聽。就好似耶穌基督對法利賽人佢嘅評論一樣。法利賽人嘅問題唔係講錯，係講唔識行。呢個係佢哋嘅問題。所以耶穌曾經對門徒講，佢哋講嘅你哋要跟隨，但係佢哋能夠講唔能夠行，你哋就唔好跟佢哋行。呢個係最重要。而家我哋就試一試嚟到睇一睇聖經點睇，到底同性戀係唔係罪呢？咁樣聖經好清楚指出，從罪嘅定義嘅方面嚟講，同性嘅性行為，嗱，我再講一次，同性嘅性行為係罪。咁到底罪係乜嘢呢？首先我哋從字義嘅方面嚟到睇一睇，到底乜嘢叫做罪？首先我哋去睇一睇
聖經裏邊嘅一啲嘅睇法。呢啲嘅字，我相信任何一個基督徒，我哋都要清楚，免得我哋對呢啲罪嗰方面嘅嘢呢，我哋係唔清唔楚。首先，聖經裏邊指出到底乜嘢叫罪呢？第一個嘅定義就係達唔到神嘅標準，射唔中神俾我哋定嘅嗰個紅心，呢個都係叫做罪。希伯來文罪呢個字叫做 Shatah。Shatah 呢個字喺舊約一共出現522次咁多，其中出埃及記嘅20章20節、箴言嘅8章36節、19章嘅第2節，先後多次提及到罪呢個字嗰個嘅意義。所以 Shatah 明顯嘅就係達唔到神嘅標準，呢個已經係一個罪。而喺新約嘅當中，佢就用咗個希臘字叫做 Hamartia。Hamartia 呢個字喺新約一共出現277次，包括到馬太福音1章21節，因為佢要將百姓從罪惡裏邊救出嚟。Hamartia 喺呢個地方出現過。然後約翰福音嘅1章29節，看啊，神嘅羔羊，除去世人罪孽嘅呢個罪 Hamartia 係聖經裏邊所講。另一方面呢，就係使徒行傳嘅2章38節、羅馬書5章12節都有多次多方提及到有關 Hamartia 到底係乜嘢，達唔到神嘅標準，呢個就係叫做罪。然後第二，過犯，聖經裏邊對罪係用另一個嘅字，就係過犯。咩叫過犯呢？就係唔應該做嘅，我哋做咗，呢個都叫做罪。希伯來嘅文字就叫做 Pasha。Pasha 呢個字，詩篇32篇嘅第1節，凡心裏邊沒有詭詐，口裏又話不算為有罪嘅嗰個罪字 Pasha 係乜嘢意思呢？就唔應該做嗰啲，你做咗。另外箴言28章21節同埋以賽亞書嘅1章2節都有提及到 Pasha 呢一個嘅字。咁喺希臘文呢，有一個相應嘅字同佢同義嘅，就係 Paratoma。Paratoma 喺羅馬書嘅5章15到20節，一共用咗6次提及到呢一種嘅罪，唔應該做嘅就做咗，過犯。另外馬太福音嘅6章14節、18章嘅35節、哥林多後書嘅5章19節都提及到 Paratoma 呢一個呢，就係罪。我想問一問，如果罪嘅意思就係達唔到神嘅紅心，我想問有幾多人試過嘅？可唔可以舉手？如果你話未試過呢，你係一個聖人。所以有一個長者做好人咪得咯？點解要信啫？捐多啲錢，做多啲善事。特別係如果佢捐係一半嘅財產都捐出嚟，甚至有啲90%都捐得出嚟，呢個人係咪好人啊？係咪好人啊？一半財產捐出嚟，要嚟做善事，好唔好人啊？有幾多人認為係好人嘅？可唔可以舉手？肯定好人啦！你去邊度揾啊？係咪一半喎？咁死咗之後即係被逼咁攞出嚟，冇得講嘅嗰啲。但係活生生嘅時候呢，能夠咁樣做，呢個係好人。我用嘅方法呢，我就用咗張相。呢張相呢係講及到入嗰啲隔離病房前啊，嗰啲人要着晒嗰套衫，然後消晒毒，頭又戴，手又戴，腳又要戴晒，衫又着晒。如果你話俾醫院嗰方面聽，喂，我沖咗涼㗎咯，醫生沖得好乾淨喎，唔使啦啩咁，佢俾唔俾你入隔離病房啊？點解唔俾啊？因為你睇唔到，但係實際上我哋嘅身上好多病毒嘅，好多病菌嘅。如果俾你入去嘅時候，萬一嗰個啱啱骨髓移植，完全冇晒抵抗力，一啲嘅病菌你就攞咗佢命。然後跟住我就話天堂都係一樣，天堂係完全冇罪嘅，天堂係完全冇過犯。我跟住就問你有冇講過大話？梗係有噶啦，咁有邊個冇講過大話？跟住有冇嬲過人啊？有幾多人嬲過人啊？咁我舉手。
嬲過人嘅人，你俾我哋睇睇，如果我哋憎人啊，上咗天堂，天堂仲有人憎人，呢個係咪天堂？唔係。天堂仲有人講大話，呢個係咪天堂？天堂仲有人諗埋嗰啲三級嘅嘢，係咪天堂？唔係天堂。係因為咁樣，所以我哋必須要首先消毒。呢個消毒就係認罪悔改，將一切嘅罪交俾耶穌基督。耶穌基督就將呢啲嘅罪一筆勾銷，然後將來將我哋嘅身體都要改變，心靈改變咗啦，連身體都改變埋，以至到我哋入天堂唔會污染呢個天堂。另一方面，唔應該做嘅就做咗。我又想問一問，有幾多人有試過唔應該做嘅做咗？舉手，個個都有份噶啦。第三個字，詭詐。咩叫詭詐 ？Ramya 或者 Ra 就係思想上、動機上嬲人，動機上貪，動機上看見婦女就動淫念，或者可能有啲看見壯男就想同佢上床。嗱，呢啲咧其實都係叫做乜嘢咧？係心裏邊嗰個罪。聖經裏邊咧就用詭詐呢件事呢個嘅字眼形容。我想問一問大家，思想上有試過犯罪嘅，可唔可以舉手啊？如果冇嘅，呢個又係聖人，係咪咧？跟住第四，行差踏錯啊！咩叫行差踏錯咧？冇心，無心之失嚇，無心。有啲人試過 parabatis， 試過嘅，個個都試過啦，我相信。另外仲有一度咧，就雅各書4章17，人若知道行善，卻不去行，呢個就係佢嘅乜嘢？呢個就係佢嘅罪啦。嗱，呢個咧非常清楚都講出嚟罪嘅意思。跟住我哋再從經文上嚟到睇睇咩叫罪呢？聖經裏邊有好多嘅經文都話俾我哋聽，罪係乜嘢意思？約翰一書3章4節，凡犯罪嘅就係點啊？就係違背律法，違背律法嘅就係罪。然後馬太5章27到28節一齊讀，你們聽見有話說不可奸淫，我告訴你們，凡看見婦女就動淫念嘅，這人心裏已經與他犯奸淫了。清楚俾我哋睇得見。唔單止呢個係指到聖經嘅律法，神嘅律法，甚至指到我哋心裏邊嘅意念。去到約翰一書嘅3章15節，我哋一齊讀，凡恨他弟兄嘅，就是殺人。你們曉得，凡殺人嘅，沒有永生存在佢嘅裏邊。然後雅各書4章17節一齊讀，人若知道行善，卻不去行，這就是他的罪了。好啦，而家我哋就從聖經嚟到去睇一睇，到底聖經對性嘅原則係乜嘢？然後跟住我哋再嚟到睇一睇，嗰位教授話聖經從來冇講過同性戀係罪，係啱抑或唔啱，合聖經抑或唔合聖經呢？創世記2章24節23節就話，神就使到那人沉睡，呢個亞當沉睡，就喺佢身上取一根嘅肋骨，然後造成一個女人，就將呢個女人帶到那人嘅跟前。那人就說，這是我骨中嘅骨，係我肉中嘅肉。然後神就對佢講，一齊讀，因此人要離開父母，與妻子聯合，二人成為一體。弟兄姊妹，喺呢段嘅聖經嘅當中，非常重要嘅一樣嘢，因此人呢個人呢個字呢係單數，希伯來文叫做 ish， 你可以將佢翻譯成為每一個男人，因此每一個男人或者一個男人要離開父母，與一個Isha 係單數嘅，就係妻子或者女人咁解，與一個女人與一個妻子聯合，然後跟住我哋睇一睇幾多人成為一體啊？係二人成為一體，呢個就係神嘅旨意，呢個係神定嘅一個婚姻嘅觀念。所以好明顯地，
隱隱俾我哋睇得見，人係要離開父母嘅，所以唔應該考慮嗰啲叫做近親戀，父女啊、母子啊、兄妹啊、子弟啊。我哋隱隱已經睇到，原來去到利未記更加清楚嘅講到，凡親係亂倫，係神所唔容許嘅。嗱，第二部分呢，係一男一女嘅婚姻，係一夫一妻嘅。然後跟住呢，我哋再睇一睇聖經裏邊對呢個二人成為一體嘅意義到底係乜嘢呢？咁樣，大家一齊嚟到睇一睇哥林多前書6章16節，大家揾到嘅時候，我哋一齊讀一讀呢一段嘅聖經。豈不知與娼妓聯合，就是與他成為一體嗎？因為主說二人要成為一體。到底乜嘢叫二人成為一體呢？二人成為一體，原來任何性嘅關係係一個二人成為一體嘅關係。因為咁樣，如果聖經話係一男一女二人成為一體呢，其實就話性行為係要喺婚姻裏邊進行嘅，呢個先至叫做合乎神嘅心意。凡係喺婚姻以外嘅性行為，呢個都係罪，呢個都係唔合神嘅心意，呢個係射唔中嗰個紅心，達唔到神嘅標準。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所以如果有人話聖經冇講過同性戀係罪咩？係罪啫咁，其實佢對聖經裏邊呢個罪嘅意義佢唔清楚，或者佢唔順氣，或者佢唔想要接受。但係聖經係非常清楚。咁到底聖經對其他有關性嘅罪用乜嘢字嚟到去形容呢？佢用咗兩個字，一個字呢叫做 moicheia， moicheia。moicheia 呢個字一般嘅用法係指到結咗婚嘅人佢發生婚外情，呢個叫做 moicheia。第二個字呢 porneia 就係 pornography 嗰個字嘅字根嚟嘅。porneia 呢個字呢，中文嘅翻譯叫做淫亂啊。咁到底咩叫淫亂呢？一般嘅用法係指一個未結婚嘅同一個異性又好咩都好發生關係嘅時候，呢個叫做淫亂。但另一方面呢個字呢，亦都係一個普遍嘅用法，任何人喺婚姻以外同另一個發生關係，呢個都叫做淫亂。因為咁樣，我哋從呢個字義，從聖經對性嘅方面，佢俾我哋嘅指南針，佢俾我哋嘅一個準則，我哋好清楚睇得到，同性嘅性行為係罪，同性嘅性行為係神所唔中意嘅，唔係神嘅心意。跟住我哋再睇一睇舊約聖經非常清楚嘅指明，同性嘅性行為佢唔單止係 SIN， 而且喺舊約以色列人嘅國家當中，佢係一個 crime， 係罪行嚟嘅，係刑事嘅罪行嚟嘅。喺邊度睇到呢？我哋睇翻喺以色列人佢哋所立嘅法律當中，佢哋有一條咁樣嘅法例，利未記18章嘅22節，我哋一齊讀：不可與男人苟合，好像與女人一樣，這本是可憎惡的。另外利未記嘅20章13節，一齊讀：人若與男人苟合，像與女人一樣，他們二人行了可憎的事，總要把他們治死，罪要歸到他們身上。親愛弟兄姊妹，嗱，我希望大家留意舊約呢啲嘅律例典章係以色列人國家嘅法律，唔係十誡啊！十誡係對全人類都講噶啦。但係我哋見到佢哋嘅國家呢，係有佢哋自己嘅律法嘅。而當時以色列人嘅律法，實際上唔單止以色列，
你睇到今日世界裏邊，以前絕大部分嘅國家，佢哋嘅法律對同性戀都係咁睇，甚至到而家為止，所有回教嘅國家對同性戀都係咁睇。係因為咁樣，喺今日對同性戀呢個罪嘅處罰最嚴嘅係邊啲國家呢？我話俾大家聽，唔係基督教國家。如果你話基督教國家太失望，基督教國家反而係最先話呢，同性戀合法嘅。最嚴嘅反而係回教嘅國家。所以有時候呢，我哋嘅心裏邊都有一種好難受嘅感覺。即係你話佢哋信嘅阿拉唔完全嘅，唔係我哋嘅耶和華，同我哋嘅耶和華係冇得比，同我哋嘅神冇得比。但你睇翻嗰啲人對佢哋嘅阿拉嗰種敬虔嘅態度，同今日基督徒對我哋嘅神敬虔嘅態度差好遠。係咪值得我哋感到難過？喺呢段嘅聖經，首先睇到不可與男人苟合。苟合呢個字原文叫做撒卡。撒卡係乜嘢呢？其實就係性行為。佢唔係指到性傾向，唔係話我係個男仔，我中意同男仔一齊玩，呢個唔係罪嚟嘅。我係女仔，我中意同女仔一齊玩，我中意同女仔傾偈，我中意同佢哋做朋友，呢個好正常嘅事。友誼係任何唔同嘅人都可以建立嘅。聖經裏面講到呢個係性嘅關係，係上床嘅關係。聖經係用苟合啊，中文實際上撒卡係一個性行為嚟嘅。原來利未記嘅20章13節同樣講到，人若果與呢個人呢個字 ish 就係男人，若與男人苟合，好像與女人一樣，佢哋二人行了可憎嘅事，總要把他們治死。都係講緊上床性嘅關係嚟到講嘅。而聖經裏邊唔單止話呢，總要將佢哋治死，罪要歸到佢哋嘅身上。我哋睇到佢亦都講咗一樣嘢，本是可憎惡嘅。神係憎惡呢啲嘅罪。嗱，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但係我哋要好清楚知道，呢個係舊約，係以色列人國家嘅法律定嘅嘢。我哋喺今日教會，我哋唔係以色列國，呢個唔係我哋社會嘅律法，我哋要分得清清楚楚。但係另一方面，我哋又要好清楚嘅知道神嘅心意，佢係唔中意呢一樣嘢。跟住我哋再睇一睇舊約另一段嘅經文，創世記19章5到8節，我哋揾到一齊讀呢段嘅經文。呼叫羅得說：今日晚上到你這裏來的人在哪裏呢？把他們帶出嚟，任我們所為。羅得出嚟，把門關上，到眾人那裏說：眾弟兄，請你們不要做這惡事。我有2個女兒，還是處女，用我領出來，任憑你們的心願而行。只是這2個人既到我舍下，不要向他們做什麼。各位弟兄姊妹，我哋睇翻當時嘅所多瑪，點解 Sodom 呢個字喺今日係要嚟形容同性戀呢個行為呢？其實就係從呢一個嘅典故而出嚟。當時全城嘅男人，當聽到有幾個男人去咗羅得嘅屋企，係完全陌生嘅，唔係佢哋自己嘅人，係陌生嘅男人去咗羅得嘅屋企，就合成嘅呢啲嘅男人就去到羅得嘅屋企拍門，然後要求羅得將嗰幾個人交出嚟。交出嚟做乜嘢？把他們帶出嚟，任我們所為。我想問問大家，你淨係就咁講任我們所為，你諗到乜呢？有啲人可能會諗到砌佢啦，
啄佢啦，割佢啦，總之拳打腳踢，割佢耳仔，割佢鼻，乜乜乜任我們所為，虐待佢啦。你可能會諗到呢樣嘢，但係聖經用嘅字呢，喺希伯來文係一個非常獨特嘅字。呢一班嘅男人叫羅得，將你叫個男人帶出嚟，任我們日打佢啊！日打 YADA， 乜嘢叫做日打？日打 YADA 呢個字嘅意思，一共喺創世記出現12次，一共出現咗12次。其中其中有10次呢，中文嘅翻譯就係同房。10次嘅翻譯呢係同房。亞當與夏娃同房，就生了該隱，然跟住後來呢又同房，就生了塞特。然後邊個同邊個同房，就生了以撒。亞伯拉罕同撒拉同房，就生咗以撒。然後仲有雅各同邊個同房，就生咗個仔。然後跟住邊個同房，又生咗邊個。全部都係同夫妻發生關係，係上床性行為有關嘅，係只有2次，係深入認識咁解，係只有2次。因為希伯來字呢係字比較少，但另一方面呢，字與字之間呢係有啲相關嘅地方。佢其實係提醒我哋，夫妻嘅性行為唔係淨係性啊，亦都要愛。而呢個愛嘅本身係要深入彼此之間互相溝通，要彼此嘅認識，係靈與靈嘅溝通，心與心嘅結合，以至到喺呢個性嘅關係嘅裏邊，唔係純粹發洩性慾咁簡單。呢個係神嘅心意。不過一啲同性戀嘅人，有時候真係啼笑皆非。佢話你搞錯啦，蘇牧師。有個人同我辯，日打呢個字係認識咁解啊嘛。咁我就話，咁你繼續讀落去。你對一個神咁樣都鬧，咁樣都講，佢甚至話作了不可以作這惡事13次啊，唔可以做這惡事得罪神。而神就係因為呢個城嘅罪惡甚大，所以要將佢毀滅。如果呢班人話有幾個陌生人啊，帶佢哋出嚟，讓我哋深入認識下佢啦，咁樣好唔好啊？梗係好啦。但係羅德嘅回應咧就好怪嘅。喂，弟兄們，你唔好做呢件惡事啦。咁我深入認識佢係惡事，然後仲要做多一件咧，更加令到我哋感覺啼笑皆非。我有2個女，仲係處女嚟嘅。唉，不如你唔好搞佢哋3個啦。咁你哋深入認識佢2個啦。咁啊唔通？完全不合常理，完全唔睇上文，唔睇下理，完全唔睇呢個字喺整個創世記裏邊佢主要嘅用法到底喺邊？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從呢段嘅聖經嘅當中，我哋睇得非常嘅清楚，日打係指上床。羅得點解喺呢個時候叫個女出嚟，然後唔想合成嘅男人同嗰3個男人發生呢一種嘅關係呢？就係希望佢哋唔好衰到咁衰啊！其實羅得都有啲問題，呢個問題真係好離譜，我又覺得。咁你2個女係咩人呢？有乜可能咧？俾2個處女，俾2個女嚟到俾呢班男人，即係俾好似俾禽獸咁樣嚟到去咁樣嚟到做法？所以你可以睇到當時好在冇發生呢件事，冇發生。如果唔係呢，我睇到好難放過羅得，係咪呢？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你可以睇得見神毀滅所多瑪係有原因。而其中一個主要嘅原因，你睇得好清楚，係聖經咁仔細具體描寫出嚟，
係同性戀，非常清楚。好啦，咁有啲人就話咧，呢個係舊約啫，舊約已經過晒啦，因為當時神俾佢呢個命令要生養眾多，遍滿地面啊嘛，咁所以舊約嘅時候咪生養眾多，有咁多得咁多，但係生到而家已經係爆晒啦嘛，而家唔夠食啦，咁你仲生養眾多嚟做乜呢？咁所以同性戀係個 way out， 所以 way out 即係生唔出啊，咁生唔出呢就可以限制咗整個世界人口嘅增長啦。咁我哋要睇睇新約，新約又點睇呢？係唔係咁樣就叫做一個 way out 呢？我哋一齊去睇一睇羅馬書1章26、27節，26到27節，我哋一齊讀一讀。因此，神任憑他們放縱可羞恥的情慾，他們的女人把順性的用處變成淫性的用處，男人也是如此，棄了女人順性嘅用處，慾火攻心，彼此貪戀，男和男行可羞恥嘅事，就在自己身上受這妄為當得的報應。聖經裏邊講得好清楚。聖經講到羞恥呢個字，我好想大家知道26節嗰個羞恥嗰個字同27節嗰個羞恥嗰個字係有兩個唔同嘅希臘字嘅。26節嗰個字叫做 Artemias 呢個字呢係冇面啊，係唔榮譽啊，係羞恥咁解。然後去到27節係 Eskemonsune 呢一個字呢係畸形咁解，係變態咁解。當然係因為呢個係畸形，係變態，你好自然都會羞辱神、羞辱父母、羞辱自己。所以聖經裏面用咗幾個唔同嘅字嚟到俾我哋睇得見神對呢一個嘅行為嘅本身佢嘅心意，係認定嚟到新約都好，神認定同性嘅性行為係畸形嘅，係變態嘅，係丟臉嘅，係唔榮譽嘅，係羞辱神、羞辱父母、羞辱自己，係神所唔喜悅嘅。咁你話呢個係唔係罪呢？如果你話咁都唔係罪，咁仲有乜嘢先至叫做罪呢？另一方面，我哋再睇一睇另一段嘅經文，哥林多前書嘅6章第9節，我哋一齊讀：你們豈不知不義的不能承受神的國嗎？不要自欺，無論是淫亂嘅、拜偶像嘅、奸淫嘅、作戀童嘅、親男色嘅，喺呢段嘅聖經嘅當中，親男色嘅好明顯就係指到同性戀。然後第8節非常清楚講到，律法唔係為嗰啲義人而設嘅，律法係為嗰啲不義嘅、不法嘅、嗰啲唔順服嘅、唔虔誠嘅、犯罪嘅，然後跟住就列出一大堆，無論係淫亂嘅、拜偶像嘅、奸淫嘅、作戀童，或者大家知道而家喺呢個世界裏邊已經越嚟越擔心嘅一樣嘢，就係有人提出點解小朋友細蚊仔唔可以享受成年人嘅自由啊？點解你哋可以有性嘅行為，點解小朋友唔得啊？點解青少年唔得啊？所以咧有一個叫做 NAMBLA 呢個組織，其實呢個係乜嘢呢？ North American Man Love Boy Association。 我話俾大家聽，呢個組織呢就話成年人同細蚊仔一樣有自由，一樣有呢一個性嘅方面享受嘅自由，所以佢哋而家要求性行為要將個年齡一路降。香港已經將個肛交嘅年齡一路降，然後跟住呢而家仲要降到乜嘢呢？12歲以上。
我俾大家睇到嘅呢個恐怖，呢個恐怖係乜嘢呢？有呢個輔導嚟到講及到，我都好想同大家嚟到分享。其實係有一個40歲英文嘅教授，佢寫咗 Living 或者 Growing Up with Two Moms Why I Am a Conservative。佢話我係一個同性戀嘅家庭成長嘅人，但係點解我仍然係相信傳統嘅婚姻呢？因為喺佢成個成長嘅過程嘅當中，佢喺紐約區成長，對住嗰啲 HIV， 對住嗰啲嘅愛滋病，佢嘅心裏邊睇到咁多呢啲嘅嘢，佢驚啊！佢驚啊！所以咧，佢立定一個心願，係要禁欲，唔好放縱自己嘅情欲。第二，雖然佢兩個媽媽好錫佢，但係佢發覺到咧，去到學校同嗰啲嘅同學男同學相處嘅時候，佢哋發覺有好多嘅嘢佢聽唔明。佢對佢自己男仔嘅角色，一個男人嘅角色，各方面嘅嘢都唔清唔楚。咩叫一個男人？男人同女人有啲咩唔同？男仔一個特別嘅需要，佢發覺喺佢屋企成長過程嘅當中，佢由頭到尾冇享受過嗰啲嘅嘢，以至到佢發覺到佢係一個男仔，但係佢唔能夠去到男仔嘅當中，可以同嗰啲男仔溝通得到。但係佢又唔係一個女仔，但係佢反而咧知道嘅嘢全部係女仔嘅嘢，心裏邊係一個非常唔接納自己，非常嘅憂慮，好唔開心嘅裏邊嚟到成長。但係當佢去到40歲，佢決定一樣嘢，佢要將呢一個嘅真相寫出嚟，揭露出嚟。所以我希望咧喺講道大綱，我會將嗰個網址俾埋你哋。你哋第日咧可以睇一睇呢一位同性戀家庭，你哋上翻網睇翻講道大綱嗰個網址咧會俾埋你哋，你哋可以詳細睇到佢心路歷程到底係點樣。另一方面咧，我亦都可以同大家嚟到講講咧，另外有啲輔導同我講及一啲仲唔敢露面話俾人聽嘅真相。一啲嘅女仔喺同性戀，特別係兩個爹哋家庭成長嘅人，到佢結婚嘅時候，出現一啲精神上嘅問題、恐懼症嘅問題，接受輔導。然後接受輔導過程嘅當中咧，原來唔係一個。我有一次嘅研討會裏邊有幾個輔導嚟到講及到有啲嘅個案。佢話佢係鼓勵緊嗰啲嘅人去將呢啲嘅真相咧揭露出嚟。明係 living with two fathers， 實喺佢哋嘅記憶嘅裏邊，到佢去到知道乜嘢叫做性行為，乜嘢叫婚姻嘅時候，佢哋同嗰啲嘅輔導透露。On the one hand, I'm living with two fathers, two dads. But on the other hand, I'm also living together. I've been living together with two husbands. 係乜嘢意思呢？就喺呢個家嘅裏邊，佢其實係同兩個男人已經有多年性嘅關係。呢個女嚟嘅。係 adopt 咗個女嚟嘅，令到呢啲嘅輔導更加難受。係一啲男仔同兩個爹哋喺埋一齊，同樣喺性嘅方面搞埋一堆，多年嘅經歷係咁樣。各位弟兄姊妹，有好多嘅時候，我哋要諗一諗，到底今日
當我哋去討論呢啲嘅法例，對我哋有乜嘢好處？我啱啱收到香港舊年新嘅 HIV 新症係比前年多咗17點幾個%。另外，男同男嘅患 HIV 同埋愛滋嘅人係佔咗總人數嘅49%，令到我哋震驚嘅。其實男同男呢啲嘅人，佢只不過係佔咁多種性關係嘅裏邊2% 嘅人，即係話2% 嘅人口就佔咗 HIV 同埋愛滋49% 嘅份量。我哋可以睇得見男同男嘅性行為其實係一個高危嘅一族。美國出咗一份嘅報告，係講到白人男同男嘅同志嘅當中，有75%以上佢哋嘅性伴侶係有100人以上，而呢75%嘅當中咧，有18%啊，佢哋嘅性伴侶咧係1000人以上。我都同香港政府表達，有一次嘅探病嘅當中，第一個患咗愛滋、患咗肛門癌同埋多種疾病臨死前嘅病人信主嘅時候，我好深嘅一個感受。我帶佢信主，佢就跟住我禱告，一句一句，我係無力自救嘅罪人，但我相信耶穌你係唯一嘅救主，求耶穌你入去我嘅心，赦免我嘅罪，然後阿門。但我臨走嘅時候，佢仍然都問我一個問題：蘇牧師，耶穌係唔係真係會赦免我嘅罪呢？我就話俾佢聽，無論乜嘢罪都好，連殺人嘅罪，神都會赦免。最緊要我哋真心悔改認罪。佢跟住話：我好對佢哋唔住啊！咁我跟住問：你對邊個唔住啊？原來佢係同50個以上嘅人發生過關係。咁我知道咗之後，佢若隱若現。咁我心裏邊我諗到，我跟住話：你記唔記得佢哋嘅名？記唔記得佢哋嘅電話？可能我哋都需要及早叫佢哋去檢查，及早醫治。如果唔係太遲。佢話俾我聽，大部分佢唔知佢哋嘅電話，唔知佢哋嘅名，係喺一啲嘅派對嗰度，喺啲 party， 係咁樣嚟到去發生關係。咁我即係我話俾你，你知道嗰啲，你盡快通知佢哋，叫佢哋去檢查。如果唔係嘅時候，會太遲。我睇到佢嘅心目中啊，臨死嘅時候，其實連佢自己都唔放過自己。我諗一諗喺今日，如果我哋仲係繼續不斷以為呢啲嘅嘢咧係個人嘅自由，呢係自由嘅時代，我做嘅嘢你冇理我咁多。當然，如果個個同性戀者，佢哋都係一個好忠於一個伴侶，一生人只有一個性嘅伴侶，我相信對公眾利益嘅影響冇咁大。但喺今日，我好擔心，特別係男同男嗰啲，唔係一個性伴侶，甚至有好多係雙性戀嘅人，有咗之後，唔係淨係男同男會傳開，跟住有嘅病亦都會傳到去女嗰啲嘅上邊，帶嚟嘅結果就形成喺今日呢個世界裏邊，點解 HIV 愛滋病
會成為全球增長最快，係成為呢個世紀嘅不治之症，亦都係成為聞之色變一個咁嘅病。與我哋一齊為呢個城市禱告。另一方面，我亦都希望我哋弟兄姊妹有機會表達嘅話，你哋去表達，因為呢件事其實唔係淨係咁簡單，係佢哋嘅自由。我哋對食煙、吸煙，我哋都咁緊張，但係其實嗰啲嘅病係比起呢個病小巫見大巫。同大家講，呢啲嘅病嘅影響會更大。我哋低頭做個禱告，主耶穌幫助我哋，叫我哋醒覺呢個時代嘅呼聲。另一方面，亦都知道我哋作為一個市民，我哋要扮演嘅角色係乜嘢？我哋做你嘅門徒，我知道我哋要緊守遵行呢個大使命。多啲去傳福音，讓更多嘅人真係去到呢個國度裏邊。否則佢哋係 no way out， 佢哋唔識禁欲噶，佢哋唔識節制嘅，佢哋都冇能力節制。除非我哋喺你嘅裏邊，我哋先至叫做真正嘅自由人，唔係淨係去做嘅自由，而係不去做嘅自由。你都已經俾咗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